冇見啊！唔經唔覺都有超過2年冇拍過片啊！大家呢幾年過成點呢？呢個 channel 已經有15000個訂閱啦，多謝晒大家嘅支持啊！今日拍呢條片呢，其實係有新搞作想同大家宣佈嘅。我啱啱琴日新鮮熱辣開咗個新嘅 channel 啊！呢個 channel 呢就叫做 Health Look Box，主要就係同大家分享一啲健康有關嘅資訊。因為話說呢排我碌手機，發現睇到有啲資訊係講關於健康嘅喎，咁又覺得嗰啲內容其實都對大家幾有用啊，所以就索性開一個新嘅 channel，專係主打講一啲關於健康嘅資訊，例如係食雞蛋到底會唔會引致膽固醇過高呢？其實我哋又可唔可以食蛋黃呢？咁如果可以嘅話，到底一日又應該食幾多隻蛋先至係好呢？又例如我會有啲影片去分享，其實乜嘢先至係引致我哋健康唔好嘅最大元兇呢？其實大家有冇諗過，唔係癌症而係壓力呢？咁我哋又可以點樣舒緩我哋嘅壓力呢？咁我喺呢一個新嘅 channel 咧，就會同大家分享呢一啲資訊嘅。呢一個 channel 咧，暫時就係以英語為主嘅。咁大家都移英咗幾年啦，係時候訓練下大家嘅英文嘅啦。咁所以咧，都可以聽下我嘅 channel，又可以學下英文。咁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記得訂閱我嘅新頻道，同埋撳着個叮叮鐘，咁就知道我幾時出片㗎啦。大家對於我新嘅影片有啲咩 comment，都不妨喺 comment section 嗰度留言話俾我聽啊。同埋有啲咩健康嘅資訊想知道咧，都可以同我講㗎喎。咁我哋1月喺 Health 68見，拜拜。